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翻嚟 Tea Time Saturday，我係 Jackie。今日咧又係我哋 Stoic Practice 嘅時間啦。咁 Stoic 即係斯多葛主義咧，係一個幫助我哋喺呢個充滿不確定世界克服逆境前行，而且揾到內心安寧嘅一種務實貼地嘅哲學方法嚟嘅。咁如果你係第一次嚟到我嘅 channel 咧，你可以去翻之前嘅影片咧，睇翻我有關呢本叫做《A Handbook for the New Stoic》嘅有關書評啦，同埋我哋之前已經做咗5個嘅斯多葛思考方式嘅練習嘅。今個星期咧，我哋會嘗試透過身體去幫助我哋嘅心智嘅。咁今個星期嘅練習咧係有少少唔同嘅，我哋會嘗試增加身體上面一啲痛苦咧、一啲不便咧，令到我哋可以鍛鍊到自己嘅心智嘅。咁我簡稱咧佢為微苦增智。咁我而家即刻開始我哋嘅 Stoic 練習啦。當我哋身體感到不適嘅時候咧，無論你係痛苦啦，或者飢餓咧，呢個都會影響咗我哋嘅情緒，影響咗我哋比較難以集中嘅喎。譬如話小朋友佢肚餓嘅時候咧，佢係會容易發脾氣嘅。就算大人咧肚餓嘅時候咧，專注力都會下降嘅。所以我哋身體上面嘅不適咧，係絕對會影響我哋嘅心情嘅。咁今個星期嘅斯多葛練習咧，就係好有意識咁樣咧，為身體帶嚟一啲不適啦、唔舒服啦，而去訓練我哋嘅耐性同埋我哋嘅意志嘅。咁今個星期嘅練習嘅技巧好簡單嘅啫，就係我哋只要持續咁樣去練習咁就得㗎啦。譬如話天氣凍嘅時候，我哋唔着外套啦，或者冬天嘅時候沖凍水涼啦，又或者你嘗試唔食1-2日嘢啦。咁呢個當然要同你嘅醫生諮詢一下，睇下你身體適唔適合啦。又或者你可以選擇一個星期有幾晚咧係瞓睡袋，而唔瞓喺呢張舒適嘅床上面喎。又當你喺 supermarket 埋單去俾錢嘅時候咧，你去揀一條最長嘅龍去排隊，測試下你嘅耐性，而唔去 jump 一啲最短嘅人龍喎。當你睇到呢一度嘅時候咧，可能你已經想反白眼，又或者甚至已經想撳彈出啦。咁如果你仲繼續睇緊嘅話咧，咁我好多謝你嘅耐性。點解會有人想特登為自己製造一啲麻煩、製造一啲不適嘅咧？咁當然唔係為咗自我懲罰啦。我哋嘅身體同埋我哋嘅心智咧係好緊密咁連埋喺一齊嘅。除非你係受過良好嘅訓練咧，如果唔係咧，盡量你就避免喺嗰啲當你嘅身體感到好疲倦、好飢餓啊，或者好不適嘅時候咧，去進行一啲重大嘅決定，去做一啲重要嘅事情喎。因為咧，當我哋嘅身體緊張嘅時候咧，我哋心智咧都會受阻嘅。咁呢個練習要點做嘅咧 ？What to do？ 首先咧，要擴大一下你嘅舒適圈。要點樣可以安全咁樣揀一啲身體上面嘅困難呢？咁咧，你首先諗一下咧，身體上面嘅邊一啲不適咧，通常會引發你情緒上面嘅困擾嘅。譬如話，你肚餓嘅時候會唔會容易嬲咧？你咩時候會最唔舒服咧？如果有嘅話咧，具體係點樣樣嘅一個情況？咩時候你會覺得唔開心咧？咁咧，你就用少少時間咧，將你感到不適嘅嗰啲事項咧，各樣嘢咧都可以列出嚟。當你已經列出呢啲可能性嘅時候咧，咁你就喺裏邊揀一個嚟緊呢個星期你想關注嘅內容咯喎。咁呢度有一個提示嘅，就係咧，你就專注喺一啲經常性發生嘅事情上面。咁你可以問下自己，如果你有一支魔術棒，只要揮一揮呢支魔術棒嘅時候咧，呢一種不適咧就會消失嘅話咧，你嘅生活會唔會有好大嘅改善呢？如果有嘅話咧，咁基本上你已經有一個答案咧，係可以提示你揀邊一個不適咧嚟進行我哋今個星期嘅練習啦。咁喺你決定呢個選擇之前咧，咁你最好咧就了解一下呢個選項咧，佢嘅難度性係幾多？咁我哋用1至10作為個難度評分啦，1分係比較容易嘅，10分係好難嘅。咁如果你嘅難度分咧係喺3至5之間咧，咁就恭喜你啦！呢一個難度分係好合適嚟進行呢個練習嘅。如果你嗰個選擇嘅事項個難度咧係8至9或者6至8咧，咁即係話呢樣嘢太難，未必好適合。如果係1至2咧，咁太容易咧，都唔係好訓練到你嘅喎。咁當你評估完之後咧，如果你發現你揀嘅呢一個事項嘅難度分唔係咁合適咧，咁你可以翻去你個清單上面咧，再重新揀過另外一項嘅。一旦當你揀好咗你想訓練邊一樣嘢嘅時候咧，咁你就制定一個計劃咧，去嚟緊呢個星期去實施咯喎。咁譬如話，我朋友咧，佢每一次肚餓嘅時候咧，係好容易發脾氣嘅。如果佢揀呢個難度訓練咧，係話嚟緊呢個星期佢嘅 lunch 全部都 skip 咗，全部都唔食嘅話咧，咁呢個難度分對於佢嚟講咧係會好大嘅，咁未必可以幫到佢增加佢個意志，反而咧會增加佢對住周邊嘅同事發脾氣嘅機會喎。咁所以咧，咁呢個唔係一個最合適嘅訓練喎。
咁對於佢嚟講點合適咧？就可能話咁佢唔係成個星期唔食 lunch，而係嚟緊呢個星期嘅 lunch 咧，佢由食到好飽咧變成食到半飽。佢其實都係有嘢食落肚嘅，但係佢只不過係有啲肚餓，但係唔係好嚴重嗰隻。咁呢一個咧對於佢嚟講就係一個合適強度嘅一個訓練咯。咁而家輪到你啦，咁你喺你頭先已經列出咗嘅嗰張清單裏邊咧，揾一個啱自己嘅強度咧進行一個訓練。如果你想同我分享下你想訓練嘅內容係啲咩嘅話咧，都歡迎你喺下邊留言話俾我知嘅。咁喺你開始訓練之前咧，咁你要確保一下你呢個計劃咧係咪安全嘅。咁如果將你嘅不適咧暴露喺一個唔安全嘅情形底下咧，咁係唔係好合適嘅？咁如果你有任何疑慮咧，咁當然你要諮詢下你嘅醫生啦。如果你覺得佢係唔安全嘅話咧，咁你就要翻去前面嘅清單裏面重新再揀過另外一項嚟進行練習啦。咁咧喺練習之前咧，仲有最後一步嘅，就你先準備下一種我哋叫做手頭嘅短句。咁呢個手頭短句嘅意思咧，即係話寫定一啲紙仔貼喺你附近，你方便睇到嘅地方啦，或者 keep 喺你個電話裏邊。呢個紙仔嘅內容咧，就係提醒自己點解你要做一個咁樣嘅練習嘅。咁你可以寫話，我咁樣做咧係為咗令到自己變得更加有忍耐力啊，變得更加堅強。咁你可以寫定3個類似嘅短句咧，係幫助自己當自己遇到一啲唔舒適嘅時候，想放棄嘅時候咧，就攞翻出嚟睇。每一次提醒自己，令到自己可以繼續落去完成呢一個星期嘅練習嘅。好啦，咁當你一切就緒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就可以開始咯。點解要咁做咧？ Why do it？我哋嘅身體不適咧，通常都會令到我哋失去我哋嘅思想啦，或者情緒上面嘅控制嘅。咁體能嘅訓練咧，並唔係話要證明我哋有幾堅強，或者要嚟懲罰自己嘅，而係咧要訓練我哋面對困難時候嘅嗰種心態。當我哋透過自願將自己暴露喺困難嘅時候咧，當你面對呢種困難，而且仲可以保持一種善良嘅心態咧，你將會訓練到你嘅韌性同埋你嘅意志嘅。咁因此咧，當呢啲困難喺你生活裏邊偶爾出現嘅時候咧，你就會有一個好穩定嘅心態去面對佢哋啦。如果你進行呢個練習有1個星期之後咧，咁好歡迎你再翻嚟呢一度咧，同我交流一下，你覺得呢啲困難隨住成個星期嘅時間嘅推移之後咧，有冇覺得變得輕鬆咗咧？有冇覺得容易啲面對咧？咁歡迎你下邊留言，我哋一齊交流一下嘅。呢條片嘅內容就差唔多啦，咁好多謝你睇呢條片。如果你中意呢個內容嘅話咧，請你撳 like。如果你覺得都有幫助，同埋希望同其他朋友一齊分享一下自走痛苦嘅過程嘅話咧，都歡迎你 share 一下俾其他你嘅朋友嘅。如果你仲未訂閱嘅話咧，你可以撳埋個訂閱掣，同埋開埋個鐘仔先走，咁以後有影片咧你就唔會錯過啦。咁好多謝你嘅支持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